杆都冇落，你點去收？啊，佢拉上嚟。啊，咁啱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一影下個吊手先嚇。你睇下佢幾痛苦嘅表情。哇！你睇佢幾樣衰，幾痛苦，你睇下。你睇我幾有義氣啊！我中魚嗰時佢唔同我拍4仔，我依家同佢拍緊啊！努力！唔打水咯喎。未打水啫。跌停你就係泵㗎啦。啊，你泵上嚟又收，跌停你就做光，佢做光你就停，就係咁樣搞啫。細過你嗰條應該。唔係差唔多。差唔多啫啦。都係嗰啲 size 嚟。你個杆去拉尾氣咗氣，走前面你幫佢頭扯嘅頭過去拉尾。好，扯嘅頭過去拉尾。一陣佢要行前啊！扯嘅頭過去拉尾。啊！扯頭氣拉尾你就跟住又過去拉尾。你睇下表情幾痛苦，你睇佢，你睇佢。啊！又過去咗咯。好，過嚟。好啦，嗱，依家咧就由船頭扯翻佢船尾啦。啊，咁樣啦。你控制嗰條魚冇俾嗰條魚控。但係咧條你魚咧係咁出絲話，我哋睇下出絲嘅情況，你睇下出絲嘅情況。個杆拉高少少。哦，呢條大哦，呢條大。呢條好似大過正話㗎。細少少。嚇？細過頭先應該細少少，我頭先睇個 size。呢一條喎，大過你條啊！呢條應該2、3噸到啦，唔係好重啫。長過2架貨櫃車啊！大家拭目以待。2、3噸到嘅啫，唔係好大條嘅啫。大嗰啲。好，斷埋。好啦。講下笑啫，大家唔好咁認真。2、3噸貨仔。嗱，我哋仲未埋嚟㗎條魚。佢仲係好努力緊。佢一跪，拉尾，嗱，大家睇下佢，嗱，轉個頭，跪低喺度求條魚原諒，但係條魚一於唔放過佢。睇下佢剛毅嘅眼神。嗱，我奇魚台嘅記者阿關依家繼續喺度貼身緊追擊阿 Ivan 先生。上水啦，上水啦！有力㗎，我 set 得實嘅而家，走唔到遠啊佢。講嘢走唔遠。你放晒幾仔啦你都冇晒我借啦，發個字喎。我覺得你都好似借晒。嗰個杆冇好壓力㗎。嗱，叫你換頭先咧，整過啲魚絲咧，你啊真係嗱爭好遠啊！哇！哎呀，搣咗啊！未。哇，嚟！哦，呢個實你。最收，最幫最收，唔好俾收停嘅又有力啊！唔好俾佢回氣。佢呢邊谷你嗰度。收快啲，又落艇底㗎啦！如果唔係，哇，好靚！